咁啊，到後來咧做節目嘅最後一年咧，咁佢 offer 1000蚊一集俾我咧，當車馬費啊，定點樣都好啦。咁啊就話因為佢話即係睇出我係嘛，因為我照顧屋企一家大細嚇，咁啊即係同佢做呢個節目咁樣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做呢個節目咧，其實我都有貢獻嘅，我都唔覺得。即係我收呢啲錢咧係施捨嚟嘅。老細劉細良，你幾撚時係我老細啊？戇撚鳩啊！你都柒啲戇撚柒鳩啊！咁即係老細喎啊！即係你講起劉細良咧，咁佢而家又出軌啊，唔係又捉鬼啊！出軌唔出軌，出軌我覺得我覺得未必咁啊！即係有咁嘅老婆啫。最近我見到一條友叫徐少華，走去同阿黎崇恩喺度影相。又話佢當年喺一週刊啊，肥佬黎送支雪茄俾佢啊，講到佢同肥佬黎好熟咁樣。但係你知呢個人亦都係反 Trump 嘅，反 Trump 反到上腦嘅又係。而家如果你真係咁同情黎智英同埋黎崇恩，黎崇恩就話 Donald Trump 係最能夠救到佢爸爸嘅人，幫手救佢出嚟啊！我就冇咁嘅實力啦，佢就點？大家都知㗎，係咪？事實上得 Donald Trump 出聲啫嘛，咁但係呢班人咧就好似精神分裂咁嘅喎，佢哋反 Trump 就反到上腦，然後就話俾人聽，我哋係支持黎智英啊，希望佢快啲出翻嚟啊咁。咁點解你唔去支持 Donald Trump 去要求見習近平嗰陣時釋放黎智英咧？我真係唔係好明喎。如果我支持 Trump 可以釋放肥佬黎，真係咁簡單？我真係唔明喎，大佬你係咪黐㗎？你睇嗰啲嘅黎則奮啊、陳偉業啊嗰班友喺加拿大，除咗鬧 Donald Trump 之外，其他時間係咩咧？就係 po 呢啲飲食相啦。其實呢啲叫做咩啊？餓鬼道啊，真係食埋最後尾嗰2年啦，真係餓鬼咁樣，即係簡直係，即係我唔知啊！我哋香港人睇住呢啲咁嘅廢佬，其實係好醜嘅，真係。有朝一日，我哋發覺香港嘅獨裁政權俾美國摧毀，然後我哋上街慶祝，其實一模一樣噶。但係有一班人跳出嚟話俾你聽，呢個 Donald Trump 咪搞亂檔啦，搞亂香港啦，咁嘅話香港以後嘅嗰個嘅政權就不穩定啦咁樣。咁你認為呢啲人係企喺我哋所謂香港人嘅價值、香港光復呢個目標裏邊，定係企喺政權鎮壓香港人嘅政權嗰一邊咧？你只要將香港嗰2個字同伊朗換一換，你就完全睇到呢班人嗰種嘅虛偽，同埋嗰種點講啊，揾食得嚟嗰種嘅賤格啊！好多人都係揾食，我覺得，但係揾食得嚟嗰種賤格、嗰種食相，其實好不堪咯。我覺得真係，即係嗰啲咁嘅 KOL 嗱，我一陣當然我哋會恥笑話，因為我唔止恥笑啊，係實在太過無知無恥啊！無恥到一個極點啊！咁但係咧即係我有陣時喺度諗，即係我見到亨利係寫得最多添啦。但係我又唔識得咁樣去即係咁詳細去剖析嘅，但係我可以肯定一樣嘢，我夠膽肯定，如果特朗普真係能夠為呢一個世界帶嚟長治久安嘅和平，人人興家立業，呢一班 TDS 呢一班仇侵者，佢哋寧願唔要嘅，我夠膽講啊，100%啊！所以我一句簡單總結啫，唔好騎劫肥佬黎嚟撐 Trump 咯。既然你講得呢啲邏輯，我都可以講呢個邏輯，唔好騎劫肥佬黎嚟盲目做侵犯，係對肥佬黎冇意義、冇幫助。即使肥佬黎都好撐 Trump，但我都唔同意肥佬黎嗰啲觀點同立場。咁呢個民主自由嘅社會應該係咁噶嘛？同埋同唔同意 Trump 用咁嘅形式去出兵，係同呢一個係咪撐當地嘅神權政府係兩樣嘢嚟嘅？唔好混埋一齊講。可以一方面我反對程序公義，另一方面我哋亦都唔同意神權政府屠殺伊朗人民，係兩樣嘢嚟嘅。唔好成日啲嘢炒埋一碟，就咁簡單啦。OK， 所以土伯可唔可以喺即係
你發起一個 Broad of Peace 粵語時事評論界唉，冇咁嘅實力啊！兩位佢哋自己海外 QL 自己打翻餐懵佢啦，係我都你唔想攞呢個和平獎？我唔想啊！你哋自己打到爆啦嚇！我哋能夠保持今日嘅狀態，我已經係我哋吉弟嘅啦嚇！你哋中意點玩點玩啊！估唔到伊朗呢件事引致咗好多人出嚟談論。你見到嘅今日開波嘅徐仕倫、徐仕貴、徐少華，直接咁樣同劉細良槓上咗，跟住話劉細良將會自取滅亡。喂，你有乜嘢本事喐啊劉細良啊？陳橋事件都唔得喎，十死事。喂，你喐下劉細良，你憑乜嘢啊？哇！世紀 KOL 大決戰，喂，我食花生嘅啫。